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新嗰面合摸咧一間試業中嘅 cafe 叫做 Cofganic 啊。咁我最後咧就會推薦大家咧，如果嚟飲一杯好快嘅咖啡咧就值得嘅，其他咧就可以不嚟啦。佢嘅設計同裝修咧都幾 cosy 咁，但係咧可惜就係都偏嘈，因為可能地方係細。佢有新鮮雞蛋仔撐場啊，咁但係佢嘅甜品 menu 咧就似乎係得一種蛋糕嘅啫嚇。咁當日小弟就2點鐘嚟到啦，都勁排隊㗎啦，係 weekdays 嚟嘅添。呢一度咧就坐低咗之後咧，係需要自己咧自行到 cashier 度落單同埋繳費嘅。可以睇到咧，佢又冇 set lunch 嘅。咁基本上，如果你叫一個 pasta 或者一個 main 咧，再加一杯咖啡嘅時間咧，你找數埋單時咧已經係200蚊，佢仲有加廳㗎嚇，唔好忘記。所以咧，小弟當日張單咧都超過200蚊一個人嚟嘅啫嚇。咁大家覺得好唔好食咧，值唔值得咧，就真係自己去決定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唯一嘅甜品。咁就已經影咗俾大家睇㗎啦，當日。點解最後咧我就覺得認為呢一度咧係要俾一個叫做 no charge 嘅 service charge，因為佢真係完全冇服務嘅。基本上你每樣嘢咧都要追佢1至2次啦，先至會嚟到嘅。咁加埋要自己俾錢嘅話咧，咁真係根本係唔應該收嘅呢個 10%。好啦，當日咧就叫咗一個 Angus Beef 嘅 burger 啦。咁佢嘅價錢真係唔平嘅，因為考慮過嗰個漢堡咧，佢都唔係全熟，亦都冇問你係煮到幾多成熟，咁就拎咗出嚟。但係咧，佢嘅肉質其實已經係韌韌地啊，佢真係唔係全熟，仲紅紅地嘅當日。咁你話個 size 又唔係特別大嘅，嗰啲薯條亦都唔係多。咁呢一個價錢咧，我覺得真係大把地方好食啲啊，例如 M+ Burger 啦，對面。咁又或者係中環 IFC 嘅 Shake Shack 都好過佢噶啦。咁佢嘅所謂嘅 lunch set 咧，就係其實包咗一個湯啦，咁就係一個甘筍湯嚇。咁但係你咖啡咧就要另加噶啦。呢個甘筍湯嘅問題咧，你都可能睇到咧，就係一拎出嚟已經係冇煙嘅。飲咧其實真係暖嘅啫，真係完全唔熱嘅，甚至乎可以話係接近室溫添啊嚇！咁再睇一睇下 burger 啦，食食下嗱，你睇到咧，佢根本就係真係唔係全熟嘅，但係咧都唔知點解會有韌韌地嘅情況出現，所以大家要考慮試其他嘅菜式啦。呢一杯咖啡咧就正正常常啦，又唔係特別大杯，咁飲起上嚟咧都唔係話真係好飲得出佢係 nutty 啊或者 fruity 啊，都係咖啡一杯啫。如果下次行過咧，都有機會嚟飲杯咖啡，但係其餘咧就真係唔好搞小弟啦。希望你鍾意呢段片啦，希望可以快啲再見大家，拜拜。